咁至於老婆咧，最吸引佢嘅咧就係皇上黃立美啦。佢喺度睇緊啊，睇下價錢如何喎。西湖路花市係零舍唔同啊，面前呢啲咧就係已經賣花㗎啦嚇，俾人投咗啲攤位嘅。每年應該係喺南方劇場嗰度投嘅。我哋正想過翻去北京路嘅時候咧，經過大佛寺門口見到舞獅喎，我哋又嚟欣賞下舞獅啊！大佛寺門口有舞獅啊嚇，就係呢度啦喎，過去睇下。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今日咧係星期三啊，因為日子都唔記得晒啦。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市一宮。咁啊，今日咧就同個老婆去飲茶，係啊，好耐未飲過。咁啊，呢度附近有咩茶好飲咧？我哋係幸運樓，冇錯啦。咁啊喺北京路上邊嘅幸運樓。然之後咁啊，眾所周知今年就會搞翻花市噶啦，好多地方好熱鬧。最熱鬧喺邊度？唔使講，梗係西湖路啦。我哋今日就先去預熱一下，直到除夕夜咁啊，仲會有影片帶俾大家睇嘅。市一宮呢度咧，原來都有市集，不過呢個鐘數實在太早就未開門嘅啫嚇。旺，諸事順利同埋哈哈哈哈哈！我哋面前咧就係上去飲茶嘅地方，天河城百貨咁啊喺北京路啊嚇，咁啊嚟到呢度咧，我仲歷歷在目啊！前邊嗰度上一次中招嗰陣嚟呢度，諗住驗核酸睇下係咪真係中嘅，排隊排到嚟呢度，但係咧就起碼排3個鐘咯，真係呢度啦！幸運樓名盛廣場8樓全層，樓底夠高，坐得夠舒服，又唔會焗，就係佢啦。但係點解好似封住咗嘅咧嚇？而家呢個鐘數咧啱過9點，北京路冇人係好正常嘅嚇。我哋睇下揾個位搭 lift 上去。呢度就係天河城百貨，到譬如星期6日啦，又或者傍晚咧都多人嘅。即使疫情咧都唔少，都得大家嚟睇過啦。運樓咧永遠都係咁喜慶㗎嚇。寫住8樓同埋8A，再到9樓，知道係2層嘅。咁然之後咧，主要呢度係婚宴為主㗎啦，就係過年啦，掛滿呢啲利是封啦，係嘛？啲桃花就要咁啦。呢啲搞得幾好喎，嗰啲桃花係嘛？開晒㗎喎。再嚟下邊呢啲菊花都唔嘢少，唔係平時我哋文化公園見到嗰啲啊。蟹爪菊我識啊嚇，佢咧嗰啲花形狀啊，好似蟹爪咁嘅。咁我哋今日咧就喺呢度飲早茶，但個老婆唔知去咗邊。呢度嚇夠晒樓底高啦，係嘛？嗱，既然嚟到，我哋又同大家介紹一下呢度咧結婚擺酒就真係唔錯。首先，你如果咁大個廳一打開，新娘子就喺度行入嚟，咁啊新郎哥咧接到個新娘子咯喎。然之後有咁大個廳，大家睇下留唔留意到係冇柱嘅，係啊。如果咧有氣派嗰啲酒樓咧，最緊要就係冇柱。咁啊再嚟上面咧嗰啲窗花、射燈係嘛，嗰啲吊燈幾交關。呢度擺到幾個圍啊，我都唔敢數啊，100位。再嚟啊，仲有呢度咧係有2個好大嘅嘅電視機嘅嚇。你又可以喺度播下啲新娘子又新郎哥細個嘅影片啦，相愛嘅影片啦。哇！我啱先細心地數過啦，好似而家我哋飲茶呢種細台咧係有100張台嘅。咁當然你擺酒你冇理由用呢啲台啊嘛，係咪先？咁張台會大啲，一來可能係行距會窄啲啦。如果你要擺100圍，如果你話60圍、50圍咁，絕對冇問題，夠晒闊落噶。而且你睇唔睇見係冇柱噶，係咪？咁接落嚟咧，同大家睇下，如果喺呢度結婚咧，有啲咩好嘢食啊？呢啲環節好似我舊年做嗰節，不過唔緊要啊。結婚咧呢啲嘢喜慶嘅，年年都要講嘅。首先最便宜的就是
2980啊10穩醫用啦。快啲！咁啊，然之後咧就再嚟啊3480啊有乳豬，咁啊呢個價錢都好合理啊，仲有啤酒啊紅酒送喎。再嚟我哋梗係睇啲貴啲嘅啦，譬如話呢個，有乳豬全體啦係嘛，又有波籠啦，咁啊圍到係6000蚊有找啊10位用嘅。咁至於最貴嘅咧就係呢個8280，哇有啊紅毛乳豬全體啊，又或者啊鮑魚咁，睇上去都幾好喎嚇。話說當時我同個老婆都係嚟幸運樓擺酒啊，不過唔係呢一間啫，係嘅。咁再嚟，因為我哋係飲茶啊，而家天氣凍，佢整個蠟喺下邊啊，熱住啦。而且大家睇見啦，你哋兩個人兩壺茶咩唔係啊？一壺滾水，一壺茶，係咪好使？我哋落好單啦，首先送上嚟嘅就係瀨粉喎，已經餓了，食啦，唔好客氣啦。哇，萬萬都諗唔到咧，真係最快送上嚟就係個瀨粉啊！多料喎，又有睇下，哇！呢一個筆極都仲有啊，咁啊係瀨粉難筆啲嘅。接落嚟啊，落少少鹹菜，咁啊再嚟，通常嚟幸運樓咧有兩樣嘢係必食嘅，一個咧就係墨西哥叉燒包，另外一個咧就係胡椒豬肚湯。咁啊胡椒豬肚湯我今日賣晒啦嚇，墨西哥叉燒包俾我哋搶到啦。哇！咁快咧，墨西哥叉燒包送咗上嚟啦！呢啲梗係唔使去攞貨，自己整噶嘛，係咪先？搣開睇下咩樣啊！哇，脆到啊！嗰個皮啱啱焗好嘅酥皮包啊，香港觀眾可能會叫做菠蘿包啊，啱啱睇下啲有咩餡哦，叉燒餡啊！好多嗰啲海味啊！試試味道先，嗰個瀨粉擺先啦嚇。果然係招牌菜，零舍唔同啊！新鮮就不再講啦啊！上邊嗰啲酥皮咧，仲係一見就最開嘢食嘅時候要非常小心。咁啊，再嚟裏邊嗰啲餡咧，就唔係我哋平時去食開嗰啲叉燒包咁樣喎，佢就唔算話好多醬嘅，就料多醬少。我中意呢種啊，真係㗎嚇！食起身咧唔會話彈住口，因為點解我唔中意食嗰啲叉燒包就係呢邊啲醬咧彈住個口啊！呢個絕對冇咁嘅情況嚇。哇！嚟到呢個鐘數咧，已經滿座啦。要搭台嚟咧，就係呢一個啦。呢個係特價裏邊嘅其中一份，呢個叫粗糧糕啊，雜糧糕唔係粗糧糕。啱先咧，我聽見雜糧糕，我諗住叫個老婆唔好點啊，係嘛？睇上去又幾精緻喎嚇！我快脆食埋個叉燒包啊！仲有呢個啊，呢一個咧就係特價點心裡面嘅另外一道美食，就係鯪魚球啊！咁啊，佢哋呢兩份咧加埋嘅價格咧33蚊。咁至於呢個酥皮包咧，老婆啱先讚口不絕啦。點解咧？即係好食啊、大啊嗰啲唔再講啊嚇，你可以淨係點一個嘅啫嚇。我一個人點一個6蚊嘅一個，咁你中意啊點一個人食兩個又得，3個又得，啊佢唔食又得啊，我中意食2個又得，非常之好。接落嚟就試下瀨粉啦啊！睇過嗱呢啲咧就省城瀨粉做法啊，同東莞瀨粉唔同。我唔喺度慢慢講東莞瀨粉係點啊，我知道有好多竅門嘅原來。嗱不得簡單啲嚟講，東莞瀨粉就係我哋平時食開嗰啲桂林米粉咧，擺件燒鵝上去咁啦。咁當然誒唔係咁樣一句就講過㗎嚇，係有好多學問嘅。我哋試下省城瀨粉先。我食咗有胡椒味第一陣。咁啊，再嚟咧，仲有好多嗰啲蝦米乾啦，食起身咧就好老實講啊，真係唔夠話街邊嗰啲小食檔啊，嗰啲有嗰啲嘅風味啊，呢度有呢度嘅風味。唔同啊，真係胡椒味濃啲呢一個。咁啊，然之後佢都係有豬油渣嘅，呢個應該就係豬油渣，但係就唔算話炸到脆卜卜啊、剩啊咁樣嘅。老實講，雖然並唔係我食過最好嘅瀨粉啊，但係咧絕對唔會令你失望。咁啊，再配埋呢啲鹹粒，剩低呢啲都係我啦，不如好嘛？值得晒，不如成碗都係我啦！啊，個瀨粉要成碗先好食噶嘛，係嘛？然之後咧，一邊揸住個菠蘿包，嚇，一邊食瀨粉。幾好啊，香西咁鬼清新嘅。將佢攪勻佢。係啊，
幾特別啊！咁然之後咧，呢個菠蘿包啊，嗰啲碎咧食食下又會跌落去嘅喎，咁啊加料啊嘛，係嘛？好，等我快快脆脆食完呢個咁美味嘅瀨粉之後咧，就試下鯪魚球啊！個老婆話好有驚喜喎，落嚟就試下個鯪魚球，哇！飲到咧一肚水喎嚇！鯪魚球，彈牙嘅，刺刺地食起身墨魚丸嗰種感覺，但係咧嗱，大家睇下呢度有條絲係檸檬絲嚟嘅，所以咧非常之清新。咁啊唔會有腥味嘅，唔會有腥味嘅。你哋有少少唔西葱。嗱，鯪魚球啊真係唔同我哋平時食嗰啲鯪魚球，佢係淺色啲嘅啊，淺色啲嘅。咁啊再嚟個湯底咧就少量味道啦嚇，唔算太多，可能有少高湯啊。咁有幾條菜，咁就係咁啦，簡單 ，OK 彈牙嘅，咁然之後咧就配嚿雜糧糕，哇啱食咗嗰條檸檬絲，好清新啊！哇黐住喎，黐到實啊！雜糧糕裏邊應該係紅豆、綠豆似乎冇，有綠豆嘅，以紅豆居多。雜糧糕啊，夠甜幾好，啊木薯粉做嘅係嘛？煙煙韌韌哦，我記得啦。如果咧你喺呢度擺酒咧，佢之前咧就會上一道咁嘅菜啦，寓意咧就煙煙韌韌啦。我哋又埋咗單啦，諗唔到呢個鐘數咧已經滿座，咁啊係細台就已經要搭台，又或者等位啦。咁啊，我哋誒食飽飽啦。確實唔錯啊！我哋猛咁睇咧，以為計錯數。至於幾錢，我哋落樓再同大家慢慢講啊嚇！大家睇睇啦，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日嘅消費。埋單嗰陣咧，個老婆問咗我好耐，佢話：喂，係咪計錯數啊？落少咗啊？有打折啊？唔係啊，77蚊咋嚇？茶位4蚊雞一位啊，8蚊雞一位，8蚊雞啊，更正8蚊。咁唔係4蚊，8蚊茶位。你睇下。嗱，收16蚊啊嘛，係嘛？16蚊。咁啊，個老婆都話其實佢都嗰陣時以為4蚊㗎，佢都話起碼要10蚊嚇呢啲咁嘅環境。咁啊，可能仲有一個原因就係差唔多過年咧，服務員啊緊張呢啲啦，摩打手啲啦。咁除此之外都冇乜嘢唔好啊。最主要咧樓底夠高，因為怕空氣混濁啊各種啊嘛。好，廢話少講啦，接落嚟咧就帶大家行下花街，我都3年未行過啦。咁有觀眾話：咁快花街咩？係啊，預熱啊嘛。亦都確實有啲商戶已經開始擺檔㗎啦。咁啊，究竟花街搭棚又搭成點呢？我哋帶大家睇下啦。超今日就年27啊，1月18號。咁喺呢條影片播放嘅時候呢，花街就正式開始啦。咁啊，但係即便啊未正式開始都好呢，已經佈置好晒啦，開始有花賣啦，有好多燈飾啦。據說嗰個牌樓都整好咗啦。咁依家我就同佢老婆啊去行下花街，睇下有咩古靈精怪嘅嘢賣。買完之後，再算啦嚇。據說今年嘅花街啊，除咗西湖路以外咧，連大馬站嗰邊都有嘅喎，好多地方啊。又睇下同3年之前有咩唔同啊？譬如呢一邊啊嚇，又賣緊花啦，呢個只不過係前菜嘅前菜嚟嘅啫。咁啊呢邊咧就已經見到皇上皇啦嚇，即使係嗰啲唔係花唔係飲食嘅，都起碼皇上皇啦，係咪先？想買臘味啊，嚟行花街買臘味都好，哇都好長喎！嗱，一路去到大南路口咁滯喎，埋呢度有啲揮春賣下啦，出入平安啦，5代同堂啦。嗱，其實咧我最想買呢個，不過老婆走咗去嘅，走咗去我都要睇下前兔似錦呢個得啊！冰雪聰明嚟嘅，我最中意呢個，有隻兔仔啊嘛。咁至於老婆咧，最吸引佢嘅咧就係皇上皇臘味啦。佢喺度睇緊啊，睇下價錢如何喎？200腸79個半銀紙包，買臘腸買到嚟行花市啊，幾好喎！喺度發現呢個25蚊3包，試試佢啦，係嘛？嗱，就係呢個啦，25蚊3包，佢係幼嗰啲嚟嘅，係咪可以當零食咁食㗎？有陣時喺呢度煮飯㗎。哦，OK，哇！竟然咧一買就大旺晒啦，因為個個都喺度猛咁揀緊喎。個老婆仲想話買啲臘腸嘅，79蚊1包，
1斤200腸，皇上皇喎，買包呢啲咯。買包啦嚇，買包啦。送禮啊嗰啲。送禮幾企理嘅，送禮得嚟又食得到。嗱，老婆非常滿意啊！我啊想買呢邊咧，阿姨幾高興，3年咯喎，係嘛？雖然只係啱啱開始啊，已經有工作人員喺度指揮交通順住人流咯喎，好多商戶咧就拉緊啲貨入嚟呢度，準備接落嚟嘅新年花街啦。我呢個係賣鞋嘅，唔關新年事嘅。好，再嚟買完臘腸啦嚇，呢邊亦都有唔少嘅，主要係以嗰啲叫做工藝品啲小食為主。咁呢邊咧就正式就係花市啦。睇下個牌樓，因為點解叫做正式花市咧？就係因為有牌樓啊嘛。係啊，等咗3年啊嚇，唉！呢度最靚就係呢個位啦，除咗牌樓以外，又有燈籠啦，係嘛？阿靚姐幾開心啊嚇，影得。不過其實舊年都有嘅，但係就唔係叫花市咯，擺咗幾盆花喺就係面前呢個位置。再嚟呢個就係賣百合嘅我都記得以前行花市就係咁噶啦，一株銀柳咁樣賣。嗱咁再嚟啦，啱先咧我哋咪話去過好多地方都有嗰啲嘢食賣嘅。嗱，西湖路花市就係唔同啦。啱先我哋陶居皇上皇呢度廣州酒家添，廣州酒家即係有一啲老字號咁樣嚟呢度擺啊嘛。前邊英金錢係嘛？係咪英金錢啊？係咯，冇錯啦，英金錢。你嗰啲嘢睇上去先至得大睇啊嘛。梗係啦，你冇亂七八糟又有。唔好講啦，得啦，唔好講。嗱，譬如話呢個28蚊2罐金獎豆豉鯪魚啊，咁仲有罐頭啦，年年有餘啦，焦糖餅乾都有喎，同埋仲有呢個叫做百合銀耳添喎。左邊呢度咧就係大佛寺啦，哇，掛晒嗰啲燈籠好鬼靚喎。呢邊就係主會場啦，哇，嗰隻兔仔係白色嘅，佢攬住隻肚喎，係嘛？呢個乜嘢？剩喺度有翻花市，我哋固之唔開心啦。不過咧，對於呢個 slogan 咧，我係一啲都唔同意。大佬叫元宇宙花市，咁其實你想表達啲咩啦？除咗呢3個字，我覺得其他一切都係完美嘅。譬如呢個燈樓啦到夜晚黑一開哇，交關靚到爆啊！好，咁我哋輕輕睇過最核心嘅地方啦，我哋繼續會往後邊行，咁行過去教路剩嗰啲睇下又有幾熱鬧。咁正如我先頭所講今日影片咧係只不過有預熱嚟嘅啫，人哋好多鋪頭咧都仲係未開門嘅。我應該到除夕夜就會有一場直播喺呢度嘅，咁到時大家敬請期待啊嚇！西湖路花市零舍唔同面前呢啲咧就係已經賣花㗎啦俾人投咗啲攤位嘅，每年應該係喺南方劇場嗰度投嘅。我唔記得今年係咪你都賣過1年係嘛？咁然之後工人哥哥仲喺度整緊啲電搭緊啲電咁樣。同啲同學。同以往花市一樣好多都係有好多商戶引入嘅。我仲記得有一年咧，有幾年應該講係有亞洲航空嘅。你知唔知而家亞洲航空點啊？仲喺度生存中，真係實在太興奮啦！嗰啲不嬲都喺度。好艱難㗎，早幾年，係。係呢一種就3日嘅，但係咧，即係就人哋講就好似睇世界盃咁，如果咧你年年都有咧，其實係唔好睇嘅，係都要4年一屆，咁樣咧佢先至會有個稀缺性，就好似西湖路花市咁，由始至終佢都係得3日，我1日都唔會多嘅，最多好似今年咁有少少預熱咗咁咪唔同咯。
哇！我終於見到，我從來未試過見到咧，大學裏邊係咁多人㗎。疫情之後，大學鞋店啊，你睇唔睇啊？裏邊幾多人？之前全部得阿姨喺門口守住啊嘛，老字號啊，老字號真係老字號嚟嘅㗎。真老字號冇計咁嘅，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啊？以往咧呢度嘅花街咧係咁噶嘛，會係呢度教育路成條教育路，然之後咧就穿翻過去起義路嘅。咁今年咧就嘅花市咧就變成係咁嘅。嗱，呢個西湖路肯定噶啦，但係咧就將步行街嗰段咧延伸過去北京路，咁即係分一分過去嗰邊啦。咁咪都改變下，亦都唔係一件壞事咧，就好衰嘅嚇。以往咧就都係喺西湖路、教育路就最多嘢玩，咁啊時至今日咧係時至今日咧就分咗過去嗰邊啦嚇。其實都唔係轉咗過去北京路。最主要疏散啊，驚危險啊！到時有咩醫喐嘅，唉唔好啦，啱嘅啱。我哋正想過翻去北京路嘅時候咧，經過大佛寺門口見到舞獅喎，我哋又嚟欣賞下舞獅啊！大佛寺門口有舞獅啊嚇，就係呢度咯喎，過去睇下先。
哦，跟住好多街坊市民咧，師子同埋師傅拜完之後咧，就喺度禮佛啦，真係厲害啦！個個都要去摸下獅子，好嘢！好嘢！好嘢！哦！好嘢！厲害厲害！哦，金寶城舞獅團係咪好出名㗎？廣州嘅喎，係嘛？呢係獅隊廣州㗎。哇！今年嘅花市咧就以呢場舞獅作為開始啦。咁啱俾我哋遇到，我真係唔知道呢個鐘數會開始嘅。睇嚟今年行好運。哇！今日天氣真係好啊！呢啲就叫涼爽，但係又有太陽。最靚就係呢種天氣啦，再配埋咁嘅花，大家心情又點會唔靚啊？係嘛？你啲小朋友笑得幾開心，係啊！正如先頭所講嚇，同以往嘅西湖路花市咧，就確實有所不同。即係嗰啲自己攞嗰啲鋪頭咧，就感覺上好似少啲啊。但係嗰啲企業啊、國企啊、賣飲飲食食啊、皇上皇啊嗰啲咧，就比往年都要多。即係老字號比較多。冇錯，老字號比較多。譬如話嚇，我哋廣州一個世界500強之一嘅王老吉啦，係啊。王老吉係邊度啊？廣陽。係啦，世界500強，好似排得仲幾前添㗎嚇。咁啊，再嚟就係燕塘牛奶啦，都係我哋先頭所講嗰啲同皇上皇一樣嗰啲老字號。而且燕塘牛奶咧，燕塘牛奶擺喺花市咧擺咗好多年㗎啦。我哋以前咧仲有嚟花市嗰陣咧，經常行下花市口乾喎，咁啊買支飲嘅，好過飲汽水啊嘛。呢啲咧就開始係一啲小食啦嚇，咁啊手工松露巧克力，咁啊花檔就見到好多次啦嚇，呢個都好似整得幾靚喎。你知唔知琴日我喺一德路見到呢個幾錢啦？未含銀樓38蚊，花檔靚喎，平時嚟到都唔覺得佢咁靚㗎嚇，熱鬧就歸熱鬧。
北京路啊，擺花啊，一流啊，到時又爆場都似。咁啊，隔離咧就正如先頭所講啊，開始又有翻一啲個人投落嚟嘅單位。呢度咧就係賣蝴蝶蘭嘅蝴蝶蘭啊，個人攤位啊，係啊，可惜仲未見到亞洲航空啫，應該冇㗎啦嚇。咁啊，經過幾次之後咧，我終於見到呢個雪糕車開翻門啦。啊，今日帶住個老婆，佢又唔食得，費事引佢啦。下次有機會行過再買。終於咧，我哋嚟到北京路近財廳呢度啦。啊，又有好多嘢賣喎。咁啊，隔離左手邊咧就係新大新。咁啊，呢度有個叫國潮時光里新大新，好似都擺咗好耐啦。至於呢邊咧，就係賣蝴蝶蘭嘅，仲要係巴士公司做，巴士公司咪有個地方賣咖啡嘅，就係佢啦啊！咁啊今日咧就唔賣咖啡，就賣呢個蝴蝶蘭。咁啊隔離呢度咧就之前同大家坐過啦，無人駕駛巴士擺咗喺度，可賀佢啊嘛，係嘛？好，咁啊睇完阿叔影花咧，繼續往前行，呢度竟然仲係都係巴士嘅嚇。會唔會有啲巴士模型賣咧？唔係，呢度係賣嗰啲銀幣嘅。咁啊前邊咧就係賣汽水嘅，係啊，連汽水公司都喺度整埋部車賣汽水啊，不過未開檔。好別出心裁咁整到好似一個露營咁嘅喎，係嘛？有錢係唔同㗎。搞清楚啦，原來呢條路咧係巴士公司公交集團做嘅，就要佢包晒佢，可口可樂咧就協助承辦，咁啊喺度整啲紅啊，整個攤位啊賣汽水啊咁樣樣咯，幾好唔錯，真係幾好，唔係話嗰啲淨係靠私人做嗰啲，太多唔好，太少又唔得，恰到好處啊！稍微覺得多咗啲啲咁多，如果再少啲啲咁多，可能就會更好。但係呢啲都只不過係小瑕疵嚟嘅啫嚇，瑕不掩瑜係咪咁講啊？嗱，再嚟既然講得巴士集團做喎，竟然會係一定有呢啲賣嘅巴士頭公仔啦、羊城通啦，仲要嗰張羊城通，嗰張羊城通係限量版嚟嘅喎。哦，呢個得意啊！你睇下，請問呢個幾錢啊？呢個58，幾得意？好精細，唔係好肥流嗰啲啊！嗱，呢個1號線啊，最熱鬧梗係1號線㗎啦，係嘛？買呢隻，梗係買1號線咪黃色嗰個咯，最經典。最經典。好咁啊，呢個花市咧，我哋同大家預意完啦嚇，亦都探過路啦，仲未開始已經咁熱鬧。到年30晚嗰晚，我諗咧就真係唔好飲咁多水啦嚇。嚟呢行呢個花市，接落嚟呢個環節咧，我哋就去買菜，係每一集後邊都會做嘅一個環節。咁我哋咧竟然係去廣惠路市場買啊，門口好似有幾多棟斬料嘅，咁啊過去睇睇咧，因為咁鬼近係嘛。我哋咧就嚟到廣大肉菜市場、廣大路市場，即係以前咧，我細個就係俾阿婆嚟叫嚟呢度買餸噶啦。咁啊依家咧就雞家明羊開翻咯喎，咁我哋買少少斬料翻屋企。咁就湛江雞25蚊半隻，湛江白切雞係嘛？湛白切雞好，咁我哋該買都買齊啦，買咗斬料又手指雞又雞翼咁樣樣，咁啊年味就越嚟越近，過年亦都越嚟越近啦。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